相當之靚。但係知道咧喺拍攝期間咧，正正咧就熱到飛起個夏天。都想問下啦，一眾嘅同事話我拍攝得唔辛苦，阿導演，即係我咧就嗌導演啊嘛，1、2、3，我知話向來華仔啲歌迷咧係好有家教㗎嘛。好啦，不如聽下導演講嘢先嘛。OK， 導演，我見到咧戲中咧啲處理做唔好靚啊，咁但係咧拍戲嗰陣夏天喎，你揼唔揼佢哋辛苦咧？其實咧就少少對比落嚟，我係涼爽好多嘅。睇得出嚟，咁熱，我係覺得自己啲衫就真係好舒服。唔好意思嘅，我就見佢哋同佢講嘢嘅時候咧，我就表示得自己好熱，希望可以舒服啲咁樣。身同感受㗎嘛。咁有冇邊一幕大家一定要留意嘅，即係鬼事嗰幕咧？其實場場都要留意嘅，場場都好特別嘅，場場好特別。係啊，我哋等慢慢就傾啦。好啊，華仔咩？睇戲，將你嘅精力拎去睇戲。你睇戲嘅時候先嗌咁就好係正經，正話都好正經，而家仲正經嘅咪。拍攝嘅時候，我見你就靚仔啦，咁但係都知好熱㗎嘛，有啲咩肺腑之言啊，呢啲細表水熱有熱嘅靚仔㗎。即係有時你凍，你見到會即係可能蒼忙啲有個人嘅話，會着得多衫啲有型啲。熱咧就會性感啲咯，你成日出汗咁所以兩種唔同嘅靚啊。雖然辛苦，但係個作品出咗嚟係咁樣，辛苦都抵啊！冇錯，佢好有男人味㗎。好，見到平時我哋阿嘉玲啊，大家我想嗌你天后你好，天后你好，你好。飾演呢一個武則天嘅角色咧，都係完全要漂白無眉啦。係啊。咁我唔想辛唔辛苦其實？其實漂白無眉都唔係好辛苦，不過啲大熱天時真係要同大自然搏鬥嗰下辛苦。你知唔知我哋拍嗰場嗰啲戲咧係揦嗰陣時啊？咁你諗下我哋啲人幾辛苦？咁導演有冇幫翻你？導演都幫唔到我啦，有冇開翻我喎？我哋盡量用啲好冷嘅聲音講佢涼啲咁解。明白。咁大家係欣賞，咁但係其實飾演呢個武則天角色，需唔需要咧？真係要翻查多啲資料去揣摩佢。有啊，導演俾咗好多武則天嘅資料書俾我睇，咁我哋公司王家衛都俾咗好多唐朝嘅歷史書俾我睇，我都睇咗好多，因為呢套戲我認識咗唐朝好多咯，認識咗武則天好多，所以我都越嚟越中意呢個人。要嚟迷戀呢個女人。明白晒。我估唔到派同事可以學到嘢，相得益彰。係㗎。好啦，跟住同阿冰冰傾下偈啦。即係我同佢同事面，咁咧我都俾佢嗰幕咧，咁有位華仔嗰幕咧都吸引住嘅。其實拍攝即係燈喎，攝影呢個華仔呢一路，我覺得拍得非常的好。那拍的時候有冇很尷尬咧？其實應該喺